吳耀漢有多敢說，談收入。我自己私人投資拍咗我嘅第一部嘅電影，叫做《一支光棍走天涯》。跟住我就借咗好多錢，一身喺周圍爭人哋錢。咁啊冇耐咧，我就入去無線參加咗許氏兄弟嗰個雙星報喜嘅電視節目。結果咧就係多得許冠文到佢哋拍半斤八兩嘅時候，就請我拍一個警察嘅角色。咁嗰隻拍完呢個角色，呢部戲咧就觀眾開始有啲咁，即係對我開始有啲認識。我就自己再投資拍一部電影，就叫做《點子捉賊咁簡單》。咁就我自己做主角，做一個傻傻地嘅差佬。咁嗰部戲咧就都算係嗰陣時算係幾受歡迎。咁我就賺翻晒我之前蝕嗰啲，不得已就有少少錢賺。跟住我就再投資拍咗第三部戲，叫做《面懵心精》。呢部戲結果就冇收得，賺咗幾多錢？韓國籍。我哋嗰個中文嘅文化入邊佔好大嘅一 part， 啲人嘅思想，我係中國啊！佢哋係啲中國人係真係好傾向、好投靠我哋大陸中國嘅文化，more than我哋香港。我哋香港一行過去就係啦，一攬過去就過咗個邊界就係中國。我到而家都唔明白，我哋香港點解啲人有好多啲人係抗拒呢樣嘢？啊！你擘大個口講嘅係中文，睇嘅書係中文，四圍望到係中文，抗拒乜嘢啊？啱唔啱啊？人哋外國嗰啲中國人，外國嘅華人，佢哋我話你覺唔覺得你係中國人啊？佢當然我係中國人啦。我話你係華人，你唔係中國人啊！中國人要喺中國入邊住嘅人先至叫中國人。我唔係佢有分別咩？有分別咩？我阿爸阿媽係來自中國。我阿爺係來自中國，我嘅血統我係中國人。韓家人。我7歲去咗寄宿舍，因為我媽媽拜拜咗。好早拜拜咗。好早拜，即係一個好大家庭，好多個媽媽，但係我自己嘅媽媽就我7歲拜拜咗。咁啊變咗咧就係其他啲媽媽有佢哋自己啲仔女。咁啊唔得閒理你。我同我一個家姐一個大佬，咁我哋3個就唔知歸個邊個好。我哋個祖家咧就係嗰陣時係山林道一間5層嘅屋，自己起嘅。咁啊每一層咧就係一個媽咪同佢啲仔女。哇！即係有除咗你親生媽媽之外，仲有4個，仲有3個，仲有3個，即係3個啦，每人一層。咁啊有一層咧就係叫做公用嘅，即係我哋食飯開飯就去嗰層嘅。哇！幾圍台喎？嗰陣時係3圍台啊食飯。大人一圍，細佬哥一圍，工人一圍。哇！大家族，好大家族。既然係咁，就係每一個媽咪同佢嗰啲一個。咁我哋冇媽咪啊嘛，我哋冇一層喎。咁啊喺邊啊？呢個又喺嗰度，嗰個喺嗰度。求其後邊間屋後邊就間個房或者咩咁啊得啦，你有你嘅呢個。喺哪獎？話俾我哋聽咧，原來你要喊先至可以攞到獎嘅，咁咪而家咪好多演員都要識得喊咯，係嘛？但係你喊係好容易做假喊，你做到人哋會笑咧係冇得假嘅。電影嘅喜劇4樣嘢，第一劇本你要度到嗰場戲出嚟，點解你嗰場戲你會？睇本書以為自己會隱形啊！呢個橋要度咗個橋出嚟，度咗之後俾邊個做啊？俾洪金寶做又唔同，俾吳耀漢做又唔同，係嘛？做嗰個好緊要。第三個導演，你拍嗰場戲，你玩鏡頭又低炒又高炒又揈嚟揈去，嗰個演員做咗乜你都睇唔到，搞到亂晒龍。喜劇就係要4平8穩。睇晒個 body language 做晒出嚟俾你一清二楚。好啦，拍好晒之後交到剪接師亂咁剪冇埋，
剪到你要剪到佢所有嘅嘢都要清楚，表情要清楚咩？你咪剪晒佢，到最尾尾，觀眾應該會笑嗰度。舞台表演，談親情。我係記得好清楚，兩次同我講嘅兩番説話。第一次21歲嗰年喺英國讀緊大學，佢話老豆，我今年21歲，直情係佢生日嗰日。我而家21歲，你以後唔好再俾錢我，我以後亦都唔會接受你俾幾多錢我，任何嘅錢我嘅任何嘅幫忙。我聽完呢番説話，我 OK， 我點個問題就係點解你要諗住要講呢番説話咧？係咪 OK？ 唔緊要啦，大個仔獨立，翻到嚟香港咁我做下 model， 跟住佢又唔知做下啲韓國嗰啲咁嘅嘢。我有一年翻嚟香港，我哋演藝人協會唔知有啲咩 function 搞，咁啊喂，我話交你有冇興趣嚟見識下？介紹下啲人識啊！有好多導演咩？佢話老豆唔好幫我，我話冇咩幫㗎，我出嚟見識下，識啲人。或者有啲幫忙，佢話咁就係呢個問題咯。佢話我唔想你幫忙，就係咁啊。佢就係一個咁樣嘅年青人。喂，我認識阿吳家龍嘅時候咧，即係2000年初咧，即係譬如我知道佢住咧都係中環區啦，雖然話，但係其實咧係好即係好細嘅單位租嘅唐樓嚟咁樣嘅，類似係。你係咪去過佢屋企？有冇探過去？我去過屋企。喂，你屋企好噏，好噏得，他兒子，真係好掛住阿媽打我。我好掛住阿媽打我。唔係個係幾出色嘅。好掛住嗰個感覺。一個好新，即係好頭條嗰個數一個。好多大人唔明白呢個打細路哥咧。一次兩次啦，唔係佢唔係個 physical 嘅痛，剝削咗佢自尊心，佢專業。兩個都傷。佢長大過程入邊咧，就好大問題。老豆嗰陣時教唔係佢係打我哋幾兄弟，5、6兄弟排晒喺度，逐個會即係打6題，佢幾好體力啊！由頭到尾一樣咁大力。還演戲。啲身邊嘅朋友咧會話俾我聽，喂，我家龍啊，我睇咗嗰部戲咧，就見到佢老豆完全冇洗衫，咁我有少少哇，好 hard feeling， 即係佢蝦我老豆。咁我第一個 instinct 就係我想保護我老豆，係咯。咁我都會話俾佢聽，其實我即係呢樣。喺我學校咧有啲問題，因為細個嘅時候，咁我大咗嘅時候咧就 OK， 冇理呢啲嘢，呢個係好細嘅問題，即係冇乜嘢嚟嘅。咁我一嚟香港，我即係好多人都會話：喂，你係吳宇康個仔㗎嘛？其實係啦，啱。咁通常咧，我諗有啲第二隊嘅藝術人咧，會有少少嬲或者發脾，我唔係佢嘅仔，我係乜乜乜，我有我自己嘅名㗎嘛。